久違嘅 Kroger，我而家嚟咗，今日叫做 offer， 睇下有咩買先，跟住順便睇下食咩，跟住就翻屋企。我通常淨係想睇平嘅，不過冇辦法，平時都中意睇，所以就係咁。睇下有啲咩 Kinder 嗰啲先。今日癲啊！買咗啲5條 good 啦，跟住買咗啲嘢飲，2支可樂，啲曲奇。今晚都會試下，或者得閒試下嘅。好曬喎呢度，6.9到3.9。旅行今日就要坐飛機啦，又要翻飛嚟。咁啊，而家係朝頭早7:03，我嚟到 Kroger 睇下會有咩買到啦。Kroger 6點鐘就開，我頭先今朝4點幾已經起咗身。好，要嚟阿婆嚟行嗰邊咁樣咯。我睇下有咩買先。小鎮6.9 ，14盎司真係過咗100g，呢個都過咗嘅。哇！啲壽司皮呢度貴翻，呢啲皮嘅嘢，春卷皮，呢啲係亞洲區。買啲咩呢？買啲咩翻去好啲呢？又帶到又唔下位嘅，好似真係冇乜。如果唔係老乾媽都過咗100ml。7.41盎司，呢啲就係雪櫃嘢，一入到嚟係呢啲前菜啦、壽司啦、蛋糕啦，跟住菜啦，新鮮嘢就呢度都急凍咗到另外一邊。啱啱諗住買呢啲嘢，而家繼續行。coffee 就唔買啦，因為屋企仲有 coffee。茶都唔買啦，因為我屋企有好多茶。呢度就係凍肉區，唔係，係啊，凍肉區呢度海鮮啊，有咩買嘅咧？呢啲就係三文魚啦，雪櫃就係嗰啲急凍嗰啲蝦，其實都係同香港差唔多嘅，係1磅，呢度幾多錢？32盎司2磅裝就13.98啦，應該仲優惠。大蝦，多一陣我就會走啦。唔係 crispy creamy 同埋大盒，我都想帶盒翻去食。所以呢啲細細盒嘅係最好帶。
貴㗎，呢個10蚊一盒，10蚊有6個，即係2蚊一個幾啊。跟住呢度就係雪櫃區啦，Yoga全部都喺度，可樂啊、汽水，跟住呢度就係、我就唔行呢行，因為行個圈冇特別話想買雪櫃嘢啦，因為始終帶唔到，同埋都買咗其他嘢，都想 safety call 下，係啦。而家繼續行下先，呢隻都其實幾好食嘅，8個幾。嗰日買喺呢度買咗個 pizza， 10個幾，10蚊唔係10蚊減2蚊，有4個 pizza。呢度有啲亞洲嘢咯，即係有啲布高爾啊，啲韓國手卷啊、急凍啊，同埋嗰啲美國急凍飯，可以俾大家睇下。呢個美國急凍飯，即係嗰啲美波路波仔嗰啲朋友咯。跟住我而家睇一睇，真係陣間10點鐘就走啦。哦，而家冇買1送1啦。我早2日買過嚟就有買1送1，可能清晒貨就唔買啦。不過冇乜所謂啦。佢係好多餃子啊、炒飯，呢隻炒飯好食嘅，烏冬麵啊，同埋係咯，我唔知啊。呢個係咩？而家去睇下啲 cookies。天光啦！喺外國超市咧，通常就好多呢啲 reduce 啊、clearance 啊，佢哋叫做即係嗰啲清貨大減價就擺喺呢個區，跟住等人哋嚟買咁樣咯。呢個就係曲奇區啦，我揾緊啲曲奇，叫咩名咧？到嚟又天光，返去起台上車，跟住出發。美好嘅一日。